香港喺1974年之前系历史上最黑暗嘅日子。我就喺呢个时候嚟到香港。我记得我老豆同我讲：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我哋系探长，甩过。诶，你都几抽得。咩？波沙叔，我需要你嘅时候，你系嚟啊？更入呢条生路甩过。我阿豪一定话方便你哋。我话过，总之我有嘅嘢，你有一半。我哋斗佢唔过噶，咩斗唔过啊？而家全香港看喺我手，停住啊！睇住啊！我扑你有冇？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